大家好，我係 Daisy，一位有超過27年臨床經驗嘅物理治療師。夏天到啦，好多人都會準備去旅行，或者做一個 staycation，又或者安排一啲比較輕鬆、行程冇咁緊密嘅假期。好多病人會問我，去旅行仲做唔做到運動啊？答案係當然可以啦。其實你唔需要咩健身室，亦都唔需要好多嘅器材，好多時淨係需要幾條嘅彈力帶，就已經可以做一個幾全面嘅訓練。我自己去旅行，特別係一啲比較悠閒嘅旅程，我都會做一啲簡單但係有效率嘅鍛煉，例如用彈力帶做大腿嘅訓練啦、臀部嘅訓練啦、髖關節穩定訓練啦、一個側行帶步啦。上身方面可以做一啲上背嘅肌肉、一啲膊頭嘅訓練。我亦都好中意加埋一啲用自己體重嘅鍛煉，例如掌上壓啦，或者係平板支撐等等。其實旅行嘅時候做運動唔一定要追求高強度，好多時重點反而係保持活動量，保持肌肉同埋關節嘅狀態，改善血液循環，改善骨膠液嘅循環，減少坐長途機或者坐長途車嘅一啲僵硬感。有時做5至10分鐘就已經好足夠啦。如果你想我詳細介紹短片入邊嘅動作，記得留言話俾我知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